開光貔貅除咗大家知道嘅招財化煞功效之外，大家仲想唔想知道仲有咩神奇功效呢？想知嘅話，繼續睇埋落去啦。Hello，又嚟到 Social Talk 啦。今日咧只有得我法靈師姐擔當嘅一集 Social Talk 㗎。咁今集咧我就會係講呢個嘅用家分享，我真實用家分享。講咩咧？就係之前都有2集講過貔貅㗎啦。同埋開咗光嘅貔貅有咩功效啦？我都簡單講一講啦。就係有招財、守財、化煞係啦，同埋係擺喺財位嗰度，我記得係啦。咁甚至乎係可以戴喺手上面啦，同埋做頸鏈嘅係啦。咁開咗光嘅貔貅王咧，就可以幫到大家招財守財，同埋咧其實如果係能夠戴喺身上面咧，咁更加好啦，就好似有位神獸係保護住我咁樣咯，係啦。咁而家我出街咧係唔使再驚住話有啲負能量啊，令到自己，因為有時我自己會好覺得嘅，我會好留意自己個面色㗎，因為我自己本身咧未入教之前真係行到邊賴到邊嘅，係啦。咁但係而家咧都不斷要修練嘅，因為有時真係去到啲地方咧係真係比較強勁嘅啲負能量，或者係個風水煞啊咁樣樣咧。咁我自己係真係睇到自己面色咧，即係可能留喺嗰個地方耐少少，耐啲，可能真係講緊係幾粒鐘，或者喺一段時間咧，其實係會個人係會黑黑灰灰咁樣樣嘅。係啦，喺未戴貔貅王之前係啦，咁戴咗之後咧，大家係可以睇到嘅。大家有留意住我最初嘅做節目嗰個氣息，同而家係真係有好大分別嘅。而家咧係有光澤咗啦，同埋係即係唔會話灰灰黃黃啊咁樣樣，因為我用嘅粉底其實都係嗰啲嗰隻粉底嚟嘅，係冇分別。咁唔會話因為化得耐咗叫氧化咗咁樣，唔係咯，係真係會負能量咧，或者係嗰種煞氣會令到人係灰灰黑黑咁樣樣嘅。咁而家係冇咗呢個狀況啦，同埋個人係開心咗嘅，係啦，因為嗰種負能量其實係即係唔好話其實唔係靈體啦，即係啲負能量咁樣有啲唔好嘅氣係啦，跟咗自己咧，其實係會令到個人係會即係積累咗一段時間咧係。真係會容易唔開心啊，或者焦慮各樣啊，或者係抑鬱啊咁樣樣咯，係啦。咁呢個咁打貔貅王嘅時候咧，其實係可以咧幫助到化解咗嗰個嘅負能量啦，降低負能量啦，係啦。咁當然你自己招嘢翻嚟嘅，特登去招嘢嘅，嗰啲叫因果。因果咧記得貔貅王係唔會幫你擋嘅，所以即係要注意自己個人行為啊，同埋唔好亂咁講嘢啦，出去可能對住虛空講。係講一啲粗口或者咩性，呢樣小心啦。呢樣真係幫你唔到嘅，幫你唔到。咁咧真係嘅，戴咗之後咧，同埋面色好咗啦。咁同埋真係我瞓少咗嘅，係啦。最近都真係比較忙，係啦。大家有留意招財啊嘛？係咪？咁真係忙咗。咁即係瞓少咗嘅。我而家係平均每日都係瞓6個鐘。咁上下啦，真係，同埋加上自己真係放工翻屋企食完飯啦，我都會打坐修練咁樣，要啲時間嘅，真係都會。咁係大家會見到我真係好精神，同埋對眼係精靈咗噶。大家有留意我一路以嚟做嘅節目，除咗氣色好咗之外咧，我對眼係精靈咗嘅。我係冇即係我平時唔會畫眼睫毛㗎，同埋冇黐假眼睫毛嗰啲啦。咁唔會話即係我都冇戴 color cons 嘅。大家係會睇到我依然係嗰個妝容咁，但係都真係對眼係 ring 咗嘅，係啦，呢個好緊要，對眼係同埋個人係真係精神咗噶。以前我係會咧個精神狀態係會差到咧，有陣時真係控制唔到自己個眼球，有陣時然後咧自己就會咧隻眼咧眼珠係會有少少斜視咁樣樣嘅。但係而家係少咗，因為個人精氣神夠咗啊，係啦，貔貅王真係幫咗好多。咁另外就係慳翻好多護膚嘅錢啦。其實以前我真係每日都要敷 mask 嘅，咁而家係忙咗咧，我就真係少咗嘅，係認真地。咁亦都係慳翻好多，你都唔使做 facial 啦，唔使特登去出去做 facial。咁呢樣好緊要，係啦，開咗光咁就可以係幫到你慳到好多錢嘅。做 facial 嘅錢，即係做一次都唔少錢噶嘛，係咪先啊？係啦，咁同埋咧，我自己歲數真係唔細噶啦。係啦，大家我諗你估唔到我當自己，不過當自己30幾歲嘅啫，最多都係
大家係睇唔出去，估我唔到年紀。咁亦都係即係大咗之後個人係皮膚好咗，氣色好咗，咁其實睇落去個人都會係活力咗，咁個人精神咗，咁嘅時候係真係會啱啲嘅，係啦。咁呢樣好緊要，因為真係唔需要話即係我自己冇食特別去食supplement嘅，特登都停晒所有 supplement，我冇食 supplement，亦都冇話去做 facial 啊，真係亦都 full mask 都少咗嘅。係啦，我冇，亦都冇湯水飲㗎自己，係我好忙，我唔得閒煲湯，連出去買包嗰啲湯我都真係好少好少，咁就係咯，呢個就係同大家分享，同埋咧我自己手術都介紹多一次啦，呢個和田玉啦嚇，本身和田玉咧都會係令到戴嗰個人咧其實係會真係容光煥發咗嘅，其實本身都有呢個功效，再加上我係呢個開咗光嘅皮釉，唔係就咁皮釉喎。想皮釉其實咧係可能會有，都照樣有招財功效嘅，但係當然開咗光嘅時候，真係有神獸坐喺度啊，真係喺度嘅。咁高齡人士就知道㗎啦，係會 feel 到嘅，真係。咁就同埋我有呢個啦，呢個除咗和田玉之外咧，我自己就好中意嘅呢個係戴咗都有1個月啦，差唔多。咁呢個係翡翠嚟嘅，係啦。咁大家有興趣咧，就可以係私信俾法德師兄啦，或者係喺度留言又得，或者係私信啦，或者係 inbox 咁樣問啦，係啦。咁就呢個係翡翠，呢個係和田玉。咁仲有其他嘅，咁其實仲有一啲嘅水晶，咁亦都可以因應客戶自己需要，我哋去訂啦，同埋我哋相熟嗰間廠亦都會係可以幫你哋任何即係。你需要咩水晶咁就可以因應翻個水晶功效，或者你想要邊個水晶去切割翻嗰個皮釉出嚟嘅，係啦。咁跟住呢個係啦，我係一隻皮釉嘅啫。咁當然咧，雙皮釉咧個功效就會係更加強啦。係一對嘅話係啦，咁一隻都已經有招財守財化煞嘅功效㗎啦。咁就而家我就帶埋，咁你變咗雙皮釉啦，身上邊有係咯。咁就記得喎，真係嗱開咗光咧，個珠砂係真係會甩㗎。都唔緊要嘅，呢個其實係記得珠砂其實真係個過程嘅啫。咁你唔會特登用水去洗，用酒精去抹咁 OK 嘅。咁啲珠砂由佢自然地剝落咯，係啦。咁就有一年度啦，一年度就大概係係咯。咁你就可以揾相熟師傅或者係揾翻法德師兄就重新加持過嘅，係啦。咁就唔係可以戴幾十年嘅嚇，唔好諗住咁樣，即係同啲符一樣，我哋1年就係求一次咁樣，係啦。咁亦都係一啲開光嘅法器或者係擺件都係1年加持一次嘅。咁我今日介紹嘅節目就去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咁有耐性聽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支持。咁如果中意呢條片嘅，記得訂閱、分享同埋俾個 like 啊，多謝，再見。